究竟我喺愛回家轉咗幾多次工？弊，把聲沙沙地，點搞好？阿林生你好，你係爺爺將個 project 交咗俾我，大家叫我 Alfred 得啦。前面着藍色泳衣嗰個小朋友，唔好走去大人深水池區啊！浸死你啊女！生太啊，你做乜無啦啦帶我鐵連山點玩咁好嘅？冇，你叫我用漂移啲車胎，肯定話個心形條橋啊真係唔錯嘅。我叫 Vincent 啊，大家多多指教。仲早晨？頭先喺人事部要簽啲文件，搞到遲咗啊。好啊，幾位姐姐，可唔可以請你哋飲杯嘢啊？對唔住啊，潮生，個花樽連咗氣，但啱啱俾我哋唔小心打爛咗啊！但陣間就要用，點算啊？咦，你哋第一年參加㗎，行咁慢嘅？係啊，我哋第一次嚟咋。咁我行先。落去啊！時日過你是最好聽到嗎？